歡迎大家收睇我哋新一集嘅阿諗 Podcast。咁我哋依然係今日集都係揾一啲之前成功轉行 IT 讀過我哋 Coding Bootcamp 嘅同學仔嚟就做我哋嘅訪問啦。咁今日咧就揾咗2024年9月，即係上年9月畢業嘅 Leo 嚟參加我哋呢個訪問嘅。咁咧就不如喺我講之前咧，就不如阿 Leo 你都介紹下自己，譬如你之前讀邊科啊，做開邊行啊咁樣。係咁，大家好啦，我叫 Leo 啦。咁咧我就係之前讀大學嗰時候咧，我係讀 Biomedical Science 嘅。咁咧就中文係咩啊？Biomedical Science 即係中文生物醫學。生物醫學。咁咧就出到嚟做嘢之後咧，就會係做咗喺呢一個診所嘅一啲化驗方面嘅工作嘅咁樣。係啦。OK， 嗰陣時你讀呢科嗰個收生高唔高㗎？即係嗰個DSE 嗰啲收分都高㗎，都要求高嘅。要求高㗎係嘛？OK， 咁嗰陣時就入去啦，即係讀呢一科就應該有啲期望啦，係咪？即係嗰陣時你即係點解會揀咗呢一科咧？或者出到嚟即係個有同聽收入同你本身期望有啲咩唔同啊？咁就我自己由細個開始咧，已經對科研咧就好有興趣嘅。咁咧所以咧就從即係一開始入大學啊，或者甚至乎揀科嗰時候咧，其實都諗住係做一啲同科研有關嘅工作啊咁樣嘅。咁所以就諗住揀呢一科咯。你頭先講話就係一出嚟就係都係做醫療，即係生物醫療相關嘅工作啦。係。咁就大概做咗年半左右，係嘛？咁跟住就即係點解咁快就會覺得即係有冇話經歷過啲咩就覺得可能要想轉一轉其他環境啊，或者甚至轉行，因為你淨係讀我哋嘅課程係想轉行噶嘛，即係有冇話點解咁辛苦？你讀都讀4年係嘛而家？係啊，讀4年嘅喎，咁入咗行年半到就諗住轉，經歷過啲咩咧？嗰年半？其實有幾方面嘅，我覺得因為咧，始終一出嚟做嘢之後咧，我就發現即係工作嘅環境同我理想中咧，其實爭好遠，係啦。有啲情況就係例如話好多時候我哋諗一個科學家或者一個科研嘅人員啦，佢其實係需要我哋成日諗嘅就係可能以前我哋細個睇啲童話就話咩愛迪生失敗咗100次之後1次成功嘅咁樣，但係原來呢一個方法係喺現實嘅世界係唔用得嘅，俾唔到100次你。係啊，俾唔到100次嘅機會。係啊，咁所以就一嚟啦，喺呢一方面我其實都好懊惱啦。係啦，二嚟就係咧，因為我始終係生物嘅研究嗰方面啦，咁生物嘅研究好多時候咧就會用到一啲器材。係其實都幾傷眼嘅，係啊 ，OK。咁所以就變咗，同埋嗰陣時即係成個人就即係比較容易疲勞啊，咁樣啲健康問題都有少少嘅健康問題啊。我仲以為係你嗰行係唔會有呢個問題添，即係我以為做藍領先有健康問題。唔係㗎，都係會有㗎呢個問題。就係 focus 喺隻眼。係啦，同埋個精神方面咯，就會係。OK，有冇可唔可以講即係類似係會點啊？即係會哇，成日花咗好多時間就係望住嗰樣嘢，跟住就容易攰，係啦。呢啲係叫職業疲勞嚟㗎咯。係啊。OK，咁跟住所以就成件事就覺得好似唔係好 long lasting 到。係啦。OK，咁嗰陣時即係有冇話點解萌生咗會轉行咧？即係你其實就算轉行都有好多嘅地方可以去㗎嘛。即係成個過程係點？點解最後揀咗 IT 咁樣？其實咧，我一開始即係話即係。對呢個行業即係對一開始我本來個行業產生做一啲想離開嘅念頭嘅時候咧，其實咧就有我其中一個好好嘅朋友，咁咧佢就話其實咧佢想創業喎咁樣，係啦，有冇俾佢諗到揾個做開生物醫療嘅人去講創業？因為佢其實佢話咧，佢就而家就設立一個類似遊戲即係遊戲嘅公司啦咁樣，咁就佢需要一啲本身有一啲scientific sense 啊，或者本身係有啲 logical sense 嘅人，係啦，咁咧就所以佢就揾咗我啦咁樣，咁就不如你試下掂下呢個 IT 嘅嘢，睇下你自己熟唔熟到手啦咁樣，然後你過嚟幫我啦咁樣。哇 ，OK， 咁你到最後，咁你嗰陣時覺得係呢個係一個可以諗嘅一個出路喎。係啦，冇錯。OK， 咁嗰陣時就你聽完佢講之後。你就即係好快就諗，我要讀啲書咁樣去入行啦，係咪咁啊？係。OK， 咁成個過程係譬如去到由開始諗住走，去到真係開始諗要走啦。OK， 大概用咗幾耐時間？我諗2-3個月度咯。哇 ，OK， 點解我咁講咧？因為我哋成日見咧好多人咧
喺我哋嘅呢個即係叫做行業度咧，即係我哋嗰個公司啦，即係我哋做 training 嗰陣時咧，就見到每個人做決定嘅 decision making 嘅時間咧都有分長短嘅。係即係有一啲咧就算佢已經可能已經俾公司辭退咗，但係佢都可能要諗半年，跟住即係但係嗰啲其實應該好快 make 到 decision 嘅，即係你嗰行已經唔得。你咧就啱出嚟，其實我都話你讀咗4年，然之後入咗行年半，但係其實你2-3個月就可以決定到。其實即係算係快嘅 ，OK，係啊，咁然之後 OK，咁你決定都真係諗住要轉啦。咁嗰陣時你點樣 come up with 個決定就係我都係讀個 bootcamp 啦咁樣咧。其實咧，我一開始係有諗過自學嘅，係。咁但係咧，我又覺得自學自學咗幾耐？我有嘗試過自學嘅1個月左右啦。OK，試下講。但係就發現唔係好對路，因為咧唔對路。網上面咧有好多自學嘅教材嘅，其實我覺得佢哋咧嗰啲自學教材咧係出得好。好琳琅滿目，好五花八門嘅，其實都cater 到好多即係你喺 IT 度可能會遇到嘅一啲嘅材料啊咁樣。咁但係亦都倒翻轉頭講，就係其實呢啲嘅材料好多時候咧係唔係好 organize 嘅。係。我唔係即係我望到一個 page 或者一個叫做一個網頁啊，一個 YouTuber 啊，或者一個專係俾你做 crash course 嘅網頁咁樣。有少少唔係好知道自己應該做啲乜，唔知自己想點啊。太多嘢可以做啦，亦都有 IT 真係好多嘢。係啊，成日都有新嘢，仲要。係啊，同埋咧有啲位係甚至乎去到一個究竟呢樣嘢我學咗有冇用㗎嘅一個懷疑啊。係，所以就變咗其實讀 bootcamp 一開始嘅原意都係想有個人係帶住，其實我哋可以put。即係一個流程俾你就係學你第一個禮拜其實係應該學呢啲嘢先嘅，唔應該咁急住掂後面嗰啲嘢住嘅。有啲嘢其實咧學咗，但係其實佢嗰個用途好窄嘅，其實唔學住都冇問題嘅咁樣，係啦。咁呢啲嘢係 crash course 啊，或者一啲 YouTuber 其實唔會講到嘅嘢。都係呢個，亦都係我哋見到嘅嘢。即係咧，你知道其實 YouTuber 都係講流量噶嘛，係咪？流量就一定係邊樣嘢 hit 就講咩噶嘛。係即係譬如好似呢排咧，我就成日見到，即係呢段時間就依家係2025年3月啦，係啦，咁就好多人都會講咩 AI 啊嗰啲嘢噶嘛。係咁個個都係問咧，就係喂，我想學 AI 入行喎咁樣。係咁，跟住我都會同佢講就係，即係嗱 AI 當然係好啦，但係如果你講真係入行嘅話咧，即係講行業，即係有個行業出咗嚟啊嘛。咁咧我就話，如果你真係講入行嘅話咧，就好似即係真係好似我哋軟件工程師嗰種行業係比較叫 structure 啲，同埋已經係行咗一條路出嚟喎。咁即係因為佢哋一路睇就覺得喂唔得，我要 build AI agent，我覺得呢樣嘢咧好多人請嘅，但係其實呢個 market 都仲係試緊㗎嘛，好多嘢，即係唔會話你因為學識咗 build AI agent，然之後有個 headcount 開出嚟，然之後咧就成條 team 有10個人就 build AI agent 就好似唔係咁，但係調翻轉係，如果佢唔係諗住轉行嘅，佢係諗住我自己一個 line manager 係啦，或者我自己係一個 accountant，我想學 build AI agent 去幫自己做會計師，咁當然可以啦，係啦。但係如果佢諗住入行嘅話咧，就好似如果聽啲 YouTuber 講，就好似有好多五花八門嘅技術可以學，keep 住都有新嘅，係啊。但係原來到最後真係入行嘅話咧，可能都係有一套拳嘅，即係好似我哋 bootcamp 教你咁樣。係咁到最後嗰陣時係你點樣決定揀我哋嘅？其實因為咧一開始係有個親戚啦，咁我親戚本身咧都係喺IT 嘅行業入邊做嘅，咁佢就同我講話如果你想即係你搭埋心水啦，係唔諗住自學嘅，諗住係學 bootcamp 嘅，咁就佢就推薦咗 Venturelix 啦咁樣，因為佢就話咧佢喺行內入邊算係 reputation 比較高嘅。OK，係啦，OK 喎，兩個貴人喎，一個你個 friend，一個你個冇錯，非常好。有時人都係真係需要一啲貴人嘅，係啦。咁就你讀完出嚟啦，咁係咪你基本上不如講讀個過程先啦 ？OK， 嗱咁你因為你讀個過程，你都知道同你同班咧有一啲係可能學歷差少少啊，係啊，咁亦都有啲學歷同你差唔多，可能都係 degree 啦。係，你覺得你學嘅時候有冇話覺得有冇難度啊？難度咧就一定有嘅，因為始終咧大家都係掂緊一啲之前可能未掂過嘅嘢，係啦，咁就但係我又亦都冇話真係見到有 degree 同冇 degree 嘅人係有啲咩太大嘅分別咯。係我都好奇啊，因為好多人都好奇嘅，即係好多人都好奇就係，因為我哋之前訪問過有唔少係中學畢業啦，係啊，咁跟住佢哋都話我跟得到啊咁樣，係，咁跟住我就諗就係即係
如果一啲中學畢業，跟住然之後佢話佢跟得到，有啲讀 degree 又好似你咁係高材生嘅，咁跟住即係唔好謙啊，或者你讀嗰啲科都係高材生嚟㗎啦，少少。OK，係咁又係大家一齊同一個起點去學，但係你之前係即係你計讀書啊，計可能你真係學術上邊嘅嗰個能力啊，其實係真係花咗好多時間㗎嘛，去浸㗎嘛。咁你覺得即係其實係咪真係完全係冇幫助咧？定係其實即係點解會佢哋又會同你哋即係呢啲高材生係可以叫做都可以有一條起跑線一齊學到咧？即係點解會做得到？你覺得個 program 有咩特別，或者係其實 IT 呢樣嘢咁特別，令到真係兩種人都可以一齊學到咁樣？你點睇啊？我覺得係因為每個人即係即使係有啲人係學術上係比較聰明啲，有啲人學術上比較冇咁聰明，但係其實我認為即使係一啲學術上冇咁聰明嘅人，其實佢都會有一啲嘅可能佢自己生活上一啲嘅常識或者一啲佢遇到過嘅嘢，其實係會幫到佢嘅。係啊，幫到佢學 coding？係啊，因為我會覺得例如話一啲人可能佢係中學畢業嘅啫，但係佢其實係可能佢做 sales 啊，假設啊，係啦，其實佢對數字本身係敏感嘅。哦，係啦，即使呢樣嘢，即使佢個學歷未必係同大家係一樣，但係我會話就係生活其實都係一種即係令到你可以學到嘢嘅地方。咁所以即使佢冇一個學位，但係大家嘅起跑線，我會話唔會爭太遠嘅。OK。最重要都係一個，即係你願唔願意學同埋願意思考多啲咁樣。咁啊，另一個角度問啊，即係咁，如果係咁，即係話原來學歷中學畢業嗰班其實都學得到，咁你又係咁你有冇覺得，咁好似讀咗之前個 degree 好似唔係好抵喎？咁即係有冇人，你會唔會咁諗咧？即係當然我唔會咁諗啦，但係你咧，你自己咧？我亦都唔會咁樣諗嘅，係啦。始終一開始即係我由細個開始都已經係對科研呢樣嘢有興趣，咁啊當俾個時間慢慢摸索下，究竟呢方面係咪真係適合我咯？因為始終理想就係一個理想啦，但係真係接觸到呢一個行業啦，先至知道真實嘅世界係一個點樣樣㗎嘛。明白。咁我就即係呢個係一個試錯嘅過程，亦都唔會話好似好唔抵咁樣。所以就得意嘅，所以你咁樣講咧，就即係話你純粹覺得唔會覺得好唔抵咧，係純粹因為覺得呢個都係一個經歷，係或者我都真係行過呢條路。但係咧我哋講就係話譬如可能真係讀完個 degree 或者冇讀 degree，其實大家學 programming 嘅起點一樣咧，其實喺你嘅角度就真係差唔多嘅，係咪？即係真係你同佢哋其實都係一齊咁樣學。係。然之後有啲讀 degree 或者有啲學術叻啲嘅，可能係 turns out學得冇咁好，但係有一啲中學畢業但係原來學得好嘅，即係都係有呢個簡單啲就係個學歷咧，其實好似真係唔係好關係嘅，係咪？我會話其實最重要係個思維上面嘅分別咯，係啦，即係例如話有啲即使佢冇讀過大學，但係其實佢自己個思維本身係好 structure 嘅，佢自己係比較中意諗嘢嘅，會中意解決問題啊，或者會覺得呢個問題佢會嘗試拆解嘅。咁我覺得呢方面嘅人就會可能佢願意拆解多啲問題啊，同埋佢會喺個 learning curve 上面會快多少少咁樣。所以就唔係好關學歷嘅問題嘅，其實。OK，咁你頭先講數字敏感，你唔係講緊佢 algebra 好勁嗰啲，應該係都係講緊可能加減數數字敏感係咪咁嘅意思啊？即係你講數字敏感係點樣？both 啦，其實。OK。係啊。OK，但係coding 有嗰啲好深嘅數學嘅咩？其實都唔會有好深嘅數學嘅，但係有啲思維就係例如話點樣講好咧？係啊，即係你會覺得係啊，即係你因為我嘅理解係即係唔使話學到數學好勁，唔需要一個好深。係啊，咁而你頭先話有啲同學係中學畢業，咁其實你中學畢業其實都係嗰種數學嚟嘅啫。咁有冇話你講數學係咩數學咧？其實我講嗰個數學唔係真係計數嗰種，係啊，係唔係計數數學？唔係計數嗰種數學，而係即係數理邏輯嗰樣嘢。啊 ，OK。你諗唔諗得出就係喺邏輯上面，你要點樣同個電腦講？其實我係需要咁。啊 ，OK， 所以你係講少少數理邏輯，我哋即係少少 reasoning 嗰種。係啦。OK， 呢個其實即係我哋個 test 嗰樣嘢。係。啊 ，OK， 咁所以就呢個都係，因為我哋都見到咧，即係我哋平時有做過 test 㗎嘛，幫你哋。係啊。咁就
都睇得出就係其實真係唔係一定係 degree 嗰啲係喺呢一方面係好嘅，但係調翻轉呢個數字靚仔嗰啲咧出到嚟學嘅能力都係好啲嘅咁樣。咁你嗰陣時喺入面你個班入面，你覺得你係中上啊，即係學得比較快嗰啲啊，定係中下定係中間？我應該都算係中上嘅，我會話都中上嘅。係 OK， 咁就咁即係 so far 其實讀嘅過程應該係冇乜難度，會有挑戰嘅。最難係幾時啊？最難其實係成個課程嘅中間，當我哋成個 project 咧會有分 back end 同埋 front end 嘅。咁 back end 咧，我會形容係一啲嘅邏輯嘅推算啦。你要話俾個電腦聽，我其實要做啲乜嘢嘅咁樣。front end 咧就係呈現俾觀眾啊，或者呈現俾一啲用戶係啦用戶睇嘅，係啦。咁就我其實係喺 front end 上面咧遇到嘅困難比較多啲嘅。係啦，因為 front end 有啲時候咧，即係講用戶嘅設計啊，咁樣，即係講個網頁嘅設計。係。咁就有啲時候，啲 code 都係未必係會好聽話嘅。我成日都覺得，即係例如話你想去靠左邊，但係佢唔係真係佢唔會真係靠左邊。你可能又要揾點解佢冇靠左邊嘅咧？咁樣係啊，咁樣嘅情況嘅。OK，明白，即係唔係一個純邏輯。又或者係需要即係，其實佢係有邏輯嘅，都係有邏輯啦，只不過佢個邏輯同你個腦諗嘅邏輯唔一樣咁樣，咁你就要 translate 翻佢原來佢所要嘅邏輯就係呢個邏輯喎咁樣。OK，係啦，咁喺呢一方面就我會有少少棘嘅。OK，咁後來當然都解決到啦。OK，咁你嗰陣時就你讀 bootcamp 之前，你話你係自學過一段時間啦。係，你覺得自學嗰段時間幫唔幫到你去讀呢個 bootcamp？定係其實定係其實即係我好似冇自學都一樣得嘅喎咁樣。其實咧，我自學嗰段時間學到嘅嘢，大約就等於我哋個 bootcamp 嘅第一個禮拜所學到嘅嘢。係啦，係。咁所以就第一個禮拜咧，就幾乎佢哋有嘅嘢我已經識咁滯㗎啦。但係就過咗第一個禮拜之後咧，就開始要吸收啲新嘅嘢。係。呢個就係點解我會話即係你自學有個唔好處就係其實自學佢可以攤咗好多嘢俾你，但係好似你都唔知道邊範係真係有用咁樣，咁所以吸收起上嚟嗰時候，咦，其實原來有啲嘢我係可以 summarize 精簡咗之後先再讀嘅，咁樣就 bootcamp 就俾到呢樣嘢咯。咁所以就變相，雖然我真係學咗成個月咁多，但係都比唔上即係一個禮拜喺 bootcamp 入邊會學到嘅知識咯。係，同埋就算我哋見有啲同學仔，就算佢學多1-2個月都好啦，自己。係。但係可能佢又學咗第二個方向。係啦。可能見到嗰邊好似又好玩啲喎，跟住就走去學咗。係啊。咁跟住就發覺原來其實唔關入行事㗎喎，咁樣跟住就。唔夠 systematic。係啦，唔夠 systematic。OK。其實我覺得佢最大嘅特色啦，同埋對於我嚟講嘅幫助係咩咧？就係佢係一個好闊，但係又好深入嘅一個課程嚟嘅。對於我呢一種可能冇乜 computer science background 嘅朋友仔嚟講咧，其實係變咗可以好全面咁樣去理解。學一個新嘅 programming language 嘅時候，其實我哋要學有幾闊嘅一啲嘅技巧啦，同埋我哋喺學每一種唔同技巧嘅時候，到底嗰個深度我哋要學到佢乜嘢嘅位置啦，然後我哋先可以真係喺我哋嘅工作上面可以真正用到咯。我最鼓舞嘅就係咧，好多僱主都同翻我哋講咧，就係我哋嘅學生嘅平均質素咧，係咁多個 bootcamp 入面係最高嘅。作為 Venture 同 Venture Lab 嘅創辦人，我希望我哋嘅學生係對 IT 充滿熱誠啦，有持續進修嘅恆心，從而成為一個全面嘅 IT 人嘅。Venture Lab 歡迎你。咁就咁你其他同學仔以你嘅理解咧，譬如你個班係
即係有幾以你嘅感覺上咧，就係或者你以你嘅理解咧，有幾多係譬如可能有 degree 或者有幾多個冇 degree 咁樣嘅？有冇計過？哦，其實真係冇計過喎，所以都唔係好清楚。但係我想問，譬如Renee 嗰啲係咪你嗰班嘅？唔係第二班嚟嘅。OK。咁跟住就 OK 好。咁如果係咁咧，就我又再問一問你啦。嗱，你畢咗業之後咧，就去咗你朋友公司度做啦。係冇錯。個體驗係點啊？即係因為你之前冇做過呢啲創業公司噶嘛，係咪？即係你一開始就係做嗰啲化驗所啊咁樣。係啦，咁即係開始真係入到去做一啲創業公司嘅時候，個感覺係點咧？其實就感覺啊，即係有冇話哇原來咁樣做嘢咁得意嘅咁樣？即係因為我嗰陣時啱啱開始開公司嘅時候咧，因為我之前嗰10年都係做啲大公司嘅，係咁啱啱開始嘅時候咧，就覺得喂幾搞笑喎，3-4個人咁啊做緊嘢㗎咯，係啦，跟住就係啦，咁我就唔知你啦，係啦。因為咧，始終細型嘅公司咧，我諗喺 structure 上面咧，佢哋冇一個好大一條 tree 嘅，冇錯啊，會有啦。咁所以變咗，例如話我喺初創公司度做嘅時候，好似有好多嘢都係可以直接大家攤出嚟講就已經可以搞掂啦成件事。即係例如話開會咁樣，其實都唔需要真係有個 conference room 咁樣就然後咪喺度隔離咁樣講啦，即係大家唔對路喎咁樣你做啲嘢咁樣幾個人就可以即係所有嘢就可以攤晒出嚟講都冇乜所謂咁樣。係，即係咩都攤晒出嚟講，喂唔夠錢出糧喎咁樣。但係亦都變咗就係，即係每個人負責處理嘅嘢都會多少少咯。例如話，如果你係一個好 structure 嘅公司，咁會有 HR 噶嘛。咁但係一個好細型嘅公司，當然唔會有 HR 啦，亦都未必有 marketing 啊咁樣諸如此類。咁跟住請人啊，都係自己CV 不如一齊睇啦。係啦，呢啲係好笑嘅，我都記得嗰陣時開始嘅時候，一齊同啲喂見到呢張 CV 喎，點解會係我都有份睇嘅？我唔應該有份睇。係，如果呢個你做同事，大家 O 唔 OK 啊咁嗰啲，係有啲幾得意嘅，即係我都諗翻起嗰陣細間嘅時候 ，OK，咁就即係所以有呢啲嘅體驗啦。咁你自己覺得，譬如呢種體驗幫唔幫到你？你頭先好似我哋咪後有講過咧，其實你之後咧，其實除咗喺呢度幫你朋友啦，叫做或者做呢間創業公司啊，咁其實你都希望有一日咧，都係可能行翻自己 programmer嗰條路，然之後做 PM 嘅咁樣。係。OK，咁你自己有冇話其實呢條路係已經定咗，定係都係睇下依家嗰間 startup 公司搞成點先咁樣嗰啲嘅？其實都冇話定唔定㗎，我因為都雖然即係做呢個 project manager 都會係其中一個我會嘗試努力嘅目標啦。咁但係亦都覺得即係即係未來其實咩事情都可能發生㗎嘛。咁所以又冇話真係一定要係向住呢條路一味衝嘅咁樣。咁你 compare 你之前讀嗰科出嚟做嘅嘢，係咪個可能性好似有啲唔同啊？聽落去好似係咪你而家覺得個可能性多少少？係啊，係咪可以咁講 ？OK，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就係即係嗱，因為我哋好多人咧就會即係尤其是好似你讀完你啲專業科目嗰啲咧，即係佢好自然就諗住話我讀完呢一科。咁我一定要咁行嘅條路 ，OK，咁跟住就即係可以好似你咁2-3個月就 make 到 decision 嘅人已經唔多噶。OK，咁我當我哋你諗翻你之前 compare 翻你而家，其實我首先唔講話，譬如可能人工嗰啲唔講先，你淨係講嗰個 career 嘅 possibility 咧，你覺得係 compare 同你之前同你而家讀完呢個 IT 讀完 coding，其實個分別喺邊度啊？其實我會話 IT 呢一個行業本身，比想象中更加廣闊。講多少少啊？因為咧，可能大家對即係 IT 嘅第一印象就係咁係咪大家圍住喺個即係一間公司？呢間公司就係專責淨係整 app 㗎啦，咁樣或者整網頁咁啊？大家幾乎全部人咧，除咗 administration 嘅人之外咧，都係喺度打曲㗎啦，咁樣。但係原來 turn out 我發現即係去到我哋啲同學啊，或者甚至乎我自己睇翻佢可以有啲咩工種可以選擇嗰時候，原來先發現原來都有好多其他行業係會需要 IT 嘅人㗎喎。即係你話行業，即係可能醫療啊、零售啊，乜嘢行業都會需要 IT 嘅人。係啊。咁所以變咗即係自己嗰個好似望落個出路其實係可以好闊嘅。係啦，咁樣嘅情況。即係除咗工種頭先話可以做 startup， 可以做大公司，甚至係行業都可以揀。甚至你頭先講 IT 工種就可能除咗 programmer， 有機會有啲人走咗去做啲可能 RPA， 有啲人走咗去啲 DevOps 咁樣，都會有嘅。係啦，即係有啲做 BA 咁樣。係啊，係嘛 ？OK，呢個亦都係我自己見到好多人對 IT 有少少
可唔可以叫誤解咧？如果唔係呢一行啊，即係佢哋成日會覺得就係 AI 都係即係會取代咗 coding，咁你 coding 就會冇嘢做㗎啦咁樣。但係其實佢哋就有少少唔記得咗，就係其實你就算 AI 可以做到 coding 都好，其實你本身去控制個 AI 點樣去寫曲或者寫啲乜，其實都係要一班識 IT 嘅人去做。係啊。係啦，咁跟住就咁，所以你頭先都講啦，就係你見到你啲同學仔其實都係一路行嘅時候，都好似幾多 possibility 嘅，係嘛？冇錯。呢個亦都係啦，我都希望好多人會真係理解到呢樣嘢，因為你未入行之前其實唔 feel 唔到，我哋就覺得係你 feel 唔到啊嘛，係你就覺得個 friend 叫我學完之後去參加佢個公司，咁都係揼曲嘅啫咁樣。係啦，即係都係咁樣。咁呢個一個少少嘅誤會入咗嚟啦，which is good啦。係啦，但係而家就發覺原來唔係喎，係好多可能性係嘛？係啦，呢個我都嗰陣時都係，即係我嗰陣時都係同啲朋友講，即係。即係我因為我嗰陣時讀 BBA 㗎嘛，係啊，我入咗 IT 之後咧，我就話喂好得意喎，原來我開始頭幾年啦，原來寫下曲咁又已經揾緊錢㗎咯喎，係啦，即係唔使出街 sell 嘢，即係我哋嗰陣時要㗎嘛，係咪？即係 BBA 嗰啲係啦，唔使出街 sell 嘢啊 pitch 嘢，即係寫下曲咁樣又幾萬蚊個月㗎咯喎，咁樣係啦，跟住然之後做多幾年之後，喂原來去到一個位你唔使寫曲，你都係吹下水咁，又做下啲 IT project。然之後去 mature 到 deliver 到，喂仲高人工過喺出面跑到黐線嗰班嘅喎，係啦，係跟住我就覺得哇，其實好神奇啊呢件事，係啦，咁當然以前咧就大家唔係好覺嘅，因為以前咧大家仲係未覺得 IT 係好有 value 嘅，即係10年前、8年前，即係都仲係覺得 IT 都係上個 system 啫，咪 call centre 啫嘛。但係而家就唔係啦，你 IT 直情係可以揾錢啦，係啊，你可以寫 apps 可以做創業啦，即係甚至係可能你寫啲 automation 可以 cut 到好多人啊。你而家間銀行都話咩用 AI 或者 IT 去 cut 人啊咁你就開始見到係錢啦。咁啲人就開始發覺原來都得㗎喎咁樣。咁但係其實我哋嗰陣時幾年前都覺得其實好多可能性喎，即係我學咗 coding。你又有啲 startup 公司又可以做，或者有時做下咧，你學咗一樣嘢，可能自己開公司又得，係啦。即係我唔知你會唔會啦，有一日係啦。你覺得自己會唔會係呢種人？其實都係到時候睇下會唔會有咁嘅機會即係你會嚟到都可能會捉住呢個機會，係嘛？係啦。OK，但係起碼係一樣。你覺得呢種 skills 係令到你會有機會嚟先啦，冇錯。即係譬如你做化驗唔會無啦啦，即係唔會無啦啦係有個地方係可以做創業，不如創間化驗公司出嚟，即係唔會㗎嘛。係啦，係你唔會㗎嘛。OK，係呢個係一個我覺得，尤其是喺 AI 世代，而家成日講大公司，即係而家成日講啊嘛，大公司會越嚟因為 AI 炒人。咁然之後咧，所以咧其實慢慢咧就會衍生到更加多細公司識得用 AI 同啲大公司鬥。咁所以就變咗個個都應該要有除咗。咁當然除咗要有啲創業家思維啦，咁你仲要有一啲 IT 嘅能力，你先至可以做到嗰啲細型嗰啲公司。咁所以即係我好開心你而家即係覺得自己見到有呢啲可能性啊。咁而家 so far 喺呢個朋友度做咗幾耐啊？我做咗半年左右。有冇話見到佢公司或者你自己覺得即係嗰個 role 會繼續會做，即係個滿足感大唔大嘅？其實你而家其實非常之大嘅滿足感，因為 touch 到呢個 point 就好啦。講嚟聽下。因為咧有啲時候咧，即係我諗喺呢個每個人，即使例如假如我哋上堂啦，我哋上呢一個bootcamp 啦，又或者係真係出嚟做嘢啦，咁我哋每個人都會有一啲嘅嘢會係自己跟住做噶嘛，即係有啲 project。係啊，啱啊。係啦，咁。我相信冇人會一下就成功嘅，好難嘅呢件事，係啦，咁就總會有啲位棘住嘅。其實我最滿足嗰下就係一啲棘住咗嘅位，係終於俾即係我自己可以拆解到啦，咁樣。咁呢個位係最滿足嘅位置啊。OK，呢個你會唔會用 AI 幫你㗎？有嗰啲嘢而家比較少啲啊。一時時嘅，有時候都會用 AI 幫助嘅，其實。OK，係啊。咁你 by the way，你其實應該你之前啲即係大學畢業嗰啲同學仔都係做緊科研嘅。係。咁佢哋知唔知你轉咗行啊？佢哋都唔係好知嘅。因為未同佢哋傾偈食飯。係啊，少啲聯絡。少啲聯絡。OK。咁如果你覺得咧，即係譬如你嗰陣時，因為你嗰陣時係做緊嗰份工嘅時候，我哋嗰陣時就好似都已經有 part time 讀嘅，係嘛？咁嗰陣時你有冇諗過係不如讀 part time 咧？因為你係讀 full time 㗎嘛，我記得。係，我係讀 full time。你係嗰陣時，你有冇諗過？其實讀 part time 都得喎，咁樣即係唔使辭一份工咁樣。即係你有冇諗過啊？你點樣比較呢 full time 同 part time？其實咧 full time 同 part time 咧最大嘅分別咧，在於咧 full time 你會有一個更加多嘅時間
俾即係因為你基本上全日係 commit to 呢一個 course 係啦，咁所以你會有更加多嘅時間去消化去吸收下究竟即係呢個 course 嘅內容啊咁樣。part time 咧，其實我會覺得即係俾一啲未係好確定自己係咪一定要讀 IT 嘅，係啦，即係當係試錯成本低啲，係啦，多一技傍身啦咁樣，係啦。即使我到最後發現IT 未必啱我喎，咁啊翻返去原本嘅行業，即係咁佢咪唔會有個loss 咗嘅機會成本咯咁樣，因為佢自己本身冇辭職啊嘛，係啦。OK 咁樣嘅情況。OK， 除咗滿足感咧，你入咗行之後仲有冇其他覺得即係我咁講啦？你入咗行之後，我聽得出你就冇乜後悔啦。係啦，冇後悔嘅，冇後悔嘅。OK， 咁就咁喺你嘅角度，你覺得如果嗰陣時諗翻之前嘅你啦，其實你係好快就已經可以決定到轉啦，定係其實你有 struggle 過㗎？其實我都諗咗兩三個月啦，兩三個月。佢即係有冇話個 struggle 位係就係放唔放棄好咧咁？係啦，因為始終自己本身唔係 IT 畢業，即係唔係讀呢個 computer science 嘅，咁始終又覺得咁好似自己會唔會比起嗰啲人又輸一截咁樣咧？咁樣會唔會係有一個咁樣嘅情況咧？第一啦，第二就係亦都會諗，我本身都唔係讀 IT 嘅咁樣，無啦啦，即係我本來有一個叫做相對即係專啲嘅 degree 咁樣，咁我會唔會放棄？即係會唔會放棄咗嗰個 degree，或者放棄咗我喺嗰個 degree 裏面學嘅嘢？去轉做 IT 咧，其實係 struggle 喺呢一個位度。咁你最後點樣答自己呢兩個問題？我其實都係平衡翻，即係究竟我係想點樣，即係未來嘅發展係想點樣啊？或者平衡翻嗰陣時我嘅工作嘅嗰個 pros 同埋 cons 啊，咁樣去諗呢件事咯。咁到最後你自己讀完呢個 course 啦。有冇話你到最後你嗰陣時諗覺得唔夠 computer science 嘅人嚟喎？其實係咪真嘅咧？定或者其實呢樣嘢重唔重要咧？咁樣會唔會唔夠 computer science 嘅人嚟？呢樣嘢就我相信係真嘅啦。其實，但係會唔會到真係一個地步係啲公司即係會唔會真係好重要咧？我又覺得唔係真係咁重要嘅。係啦，因為始終我覺得即使係讀 computer science 入邊嘅所有人啦，喺呢一個喺呢個 IT 即係呢個即係 programming 啊 programming language 啊或者 AI 呢一個咁快速發展嘅呢個，其實大家本身都係會需要學習嘅。你講得啱。即使我係 bootcamp 畢咗業啦，或者喺 computer science 啲同學畢咗業之後，其實佢哋都會需要學習嘅。咁所以我會話基本上大家對於即係 coding 啊或者對於 IT 呢樣嘢，其實係唔會有一個即係完成所有學業嘅 moment 嘅。咁既然係咁樣嘅話，咁就俾自己一個叫起跑點，讀一個 bootcamp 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其實咧，你講咗一個好嘅 point。呢個咧喺我嘅即係我見到嘅世界啦，即係因為即係我公司做 recruitment 㗎嘛。係啦，咁咧嗰陣時咧喺覺得可能尤其是我哋啦。即係我哋 bootcamp 已經係比其他出面嗰啲好啦，我哋教 Java 係咪？係啊，咁但係如果講譬如我哋 bootcamp 學生同 computer science 嘅學生咧，以前咧可能個分別比較明顯嘅，即係因為以前就真係譬如可能大家都係鬥 Java， 人哋學可能人哋學 computer science 都學咗4年，我哋就學幾個月係咪？係咁，但係而家一遇到有啲困難嘅，你可以用 AI 去解決㗎嘛。係啦，即係有啲如果真係曲對曲嘅嘢嘅話，即係好似我哋當 coding 比賽咁，即係如果你大家可以開 AI 嘅話，成個世界唔同咗㗎啦嘛。但係如果大家都唔得，即係玩翻最傳統嘅啫，唔可以開 AI 嘅咁梗係難嘅，梗係即係有啲分別。但係都好搞笑，我哋都試過有一啲學生咧係贏咗一啲比賽，係有成紮 computer science 嘅人喺度，都我哋啲學生贏過一次。係啊，即係竟然係即係因為佢仲要係即係可能有40個到，然之後有可能係有5個係我哋啲學生，係啊，跟住然之後就有一個，但係嗰個真係好叻嘅，係我哋 train 過咁多期咧，我都好記得嗰人係好叻嘅，係啊，咁但係調翻轉我嗰次嚟參加比賽嗰啲咧，都有啲係可能做開 quant 嘅喎，係啊，即係做一啲 quant trading 啊啲，即係啲 coding 都好叻嗰班咧，係啦，咁跟住到最後就即係我哋嗰個同學仔都贏咗，即係所以某程度上可能就唔係純粹係即係好 head to head，即係好直白就係 computer science 同 bootcamp 嘅分別啦，即係可能就係。啱啱嗰個人有冇一個好好嘅思維，然之後佢有時間去鑽研咯，係即係佢調翻轉佢真係嗰陣時，譬如你讀 bootcamp，你咪知道你翻朝9晚6噶嘛，係佢自己6點至到1點嘅時候再喺度做呢曲嘅喎，
哦，日日都係喎，好黐線啊，係啊，係咁跟住就，所以佢就做到呢件事啦。係咁跟住就係啦，咁而第二咧就係因為入咗 IT 之後就好多時唔係純 coding，你又要去 understand requirements 啊，咁所以我哋見到咧有時就又係 AI 多咗 AI 嘅世界咧，因為 coding 就已經我哋嘅學生少咗啲 disadvantage， 但係同一時間咧有時有其他行業嘅經驗啊，可能又會變咗可能。多咗同啲人溝通，譬如可能我嗰陣時做 business 有做 project 㗎嘛，係 OK 係咁就可能會多咗呢啲咁嘅經驗咧，就變咗我哋啲 computer science 嘅人咧就呢樣嘢就會好咗啲咁樣，係啊，所以就好得意嘅，即係 AI 有啲人就覺得係可能對 IT 有啲影響，但係喺我哋見到就除咗我哋可以做嘢多咗之外咧，其實調翻轉就啱一啲之前冇讀咗 computer science， 然之後入行嘅時候咧就反而 AI 係幫到佢哋提升得更加快。學你話齋啦，就睇下之後大家。學嘢嗰個 passion 會唔會係有幾高啦？係啦，咁就成件事就係咁，係咯。OK， 好啦，咁就係啦。今日好開心啊！聽到 Leo 你轉行嘅，第一唔止你成功，第二你即係嗰兩個貴人幫你啦，係啦，同埋第三就係你出到嚟即係。真係幫翻你嘅朋友啦，即係少少圓咗半個夢啦，我諗係。係啊，冇錯冇錯。係啊，咁就係咯，咁呢個係好想見到嘅，同埋亦都好開心聽到你話即係完全冇後悔 ，which is 啦，我都暫時訪問過咁多個朋友咧，咁或者我識嘅咧，但係其實讀完 coding 其實都好少會真係後悔嘅，即係係啊，咁就同埋你嗰班都大部分轉咗行啦，係啊，冇錯嗰啲係啊，咁就所以就算我哋而家去到2024年9月呢一班咧，都係一個咁好嘅成績嚟嘅。咁所以希望大家，如果你哋即係有仲係諗緊嘅，係都揾我哋嘅同事傾下啦。又或者你哋如果仲係諗緊平衡緊輕重嘅，係啦，個轉行啱唔啱自己嘅，你都可以嚟我哋嘅轉行講座聽下啦，好唔好？喺下邊條 link 就見到㗎啦。OK， 好，咁就今日再次多謝 Leo，好唔好？咁多謝晒大家收睇，下次再見，拜拜。拜拜。